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Emerald Gamer Girl 23，我係 Emerald Gamer 23。雖然我個 name tag 唔夠位，寫埋23呢兩隻字，所以上唔到 server 玩。不過我會用呢個 Cool 哥746呢個名字入去啦。大家好，呢一個係我第一次拍 Minecraft 片。之後後面就係我間臨時性嘅小屋，或者永遠性嘅小屋。我就省略咗部分，因為我其實唔算省略，我唔記得咗拍。係，我已經玩到好高 level。雖然因為我落咗去個 mine shaft 嗰度，神奇地俾我揾到一個 mine shaft，但係我而家又唔知去咗邊嘅喎個 mine shaft。總之我就揾到啲鑽石，揾到4粒鑽石，之後又從呢個 zombie 嗰度攞咗把鑽石劍同埋鑽石 pickaxe 同埋呢個 shovel， 雖然唔係用咗好多，不過都算好啦。嗰間就係我間屋，我帶你入去睇啦。相信大家應該有睇過 DanTDM Large Card， 即係 AKA 呢個 VGG Star 嗰啲嘢啦。我冇佢哋咁勁，只不過我有落張咪，之後俾我揾到呢啲嘢，我都唔知嗰啲 Netherrack 係點嚟。神奇唔知，一嚟就有，我都唔知點樣講。可能我上次整嗰嘢唔記得咗，揾到4嚿金啦。下邊個 chest 係我同哥哥而家家陣時一齊揾到嗰啲嘢，但係佢而家唔知，我哋嚟咗就知點解會呢個無啦啦縮咗。嗨大家，我需要你啲肉同我隻打完，我攞啲槍先。唔係攞槍，係攞啲石。我係第一次拍片，其實都唔算第一次。如果有睇過 Angel Craft 嘅一朱希曼 channel 嘅，應該認得我。係我哋嗰個千禧嘅，因為我嗰陣時要考試，而且我阿媽叫我其實 Angel Craft 嗰個咧係我嘅另一個身份，你哋唔好講出去。仲有咧，如果你哋咧喺 server 見到呢個 Cool 哥746，記得講 Hi Emerald Girl Gamer 啊，記得啊。記得啊，我會好期待睇你哋嘅，見到你哋同你哋一齊玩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完全冇再 cheat 嘅。我唔再 cheat 啦。Oh my god！ 以前咧係我再 cheat 嘅，不過咧係咯，呢間就係我間屋。前面後邊都有個火爐，呢個係 cam 器嘅，用嚟支板住先啦，跟住咩之類嗰啲。呢間係我間屋啦，我講過啦。之後我諗住用我整幾個花園仔，係我記得睇 Macman 要私人嗰啲，佢就教我點整呢啲台嘅，好好睇，勁好睇，好有用。第時你嗰樣嘢咧，有呢個夢想上去裝飾你間屋，你都可以用。呢啲全部都由哥哥幫我揾。呢張床係費事佢有再嚟家破壞。Oh my！ Oh my god! I have
to encounter creepers. Oh crap! My god, it'll be. 咦？幾時飛咗我嗰邊嘅？掉兩隻啊！係喎，我會繼續出嘅。呢一集只係講嗰間我間屋啫，間就我間屋後邊我呢度會搞啲嘢啦。之後附近我就會整個farm，最尾就整呢個花園。唔好問我點解，因為我係女嚟嘅。雖然我係 warrior， 不過女仔都係中意花嘅。整爛咗先。我仲 sneak 嘅原來。我個 skill 係 Ender Warrior， 雖然我係 Ender Warrior 啫，只不過唔代表我係完全。Oh god， 我唔記得咗一樣嘢。你咁高係擺唔到 chest 嘅，係開唔到。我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，因為呢度有閒雜嘅空間。雖然好細，但我都中意嘅，所以。擺到。大家有冇聽過 Hacker 一首歌啊？係我而家收集花。唔好意思啊，跟住唱啦，因為太好聽。因為太好聽啦。好啦，呢間就係我間小嚟嘅，我第時會請啲同學嚟。請呢個朋友就係包括有啲你哋應該識嘅，例如 Christy One Minecraft 可能識嚟嘅。佢係我其實一個同學嚟嘅，佢係好好朋友。佢呢片幾搞笑，整個信箱，雖然冇郵差叔叔。點啊？我成笪木啦。Good fence 話應該整到啊咧，係原來就咦？冇人，我成日整，我都係朝早整。嚇你夜晚呀？Oh my god， 就快啦都，快整埋個郵箱算啦。快啊！唔使你魔法，我最憎嘅魔廢氣。我第時儲夠嘢再打。瞓覺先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啦，差唔多啦。睇出邊有冇怪先，之後再出嚟。出邊冇怪，好。今日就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因為我下一集會應該會見到啲槍。我記得留低啲留言啊，咁我下一集應該做啲乜咁樣，或者做下啲 challenge 同阿哥，或者做下呢個 skyblock 嘅，記得哦，拜。
我真實身份都係 Angel Craft。